之後咧，唔係一包包送嘅喎，係散撚晒，跟住一件送嘅喎，好奇怪嘅喎，唔係一包包嚟嘅喎。咁你咪拆散佢咁先做？唔係啊，佢係話咧，可以大家都去試到唔同嘅嘢啊嘛。一個大家庭，點解你嗰樣嘢係好貴咩？點解要拆散晒佢？跟住一件咁樣人哋咪講咗一包嚟㗎啦。好簡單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成日噏埋廢話一輪水咁樣㗎。嗱，譬如你嗌叉燒包，你唔通一個人食晒啊？咁你手信嘅嘢咧係你食碗粥唔準不嚟咁樣啊？你拆散晒佢，跟住之後逐樣一件咁，咪核突咯。靚在係個包裝，係咪先？即係日本買有信包裝嘅。咁我控制唔到人㗎。你明唔明核突啊？你明唔明咩叫核突啊？你不如唔好信啦。即係我哋買 M H 嗰度咧，攞晒出嚟。係咯，你要咩啫？你啲諗，即係要買啲獨立包裝嘅，樣嘢都獨立包裝嘅。我啲係一塊磚嘅，一人一塊。你要紫色嘅，你咁樣嘅先。你明唔明咩叫核突啊？一包送幾多包送咯，係咪先？點解要散件啊？自己做。咁人哋有獨立包裝㗎嘛？即係我覺得你哋屋企好奇怪嘅，送嘢送即係攞手信好奇怪嘅。你哋屋企真係好奇怪嘅。咁你阿媽就係咁對我喎，佢俾盒嘢我入邊冇一半嘅。哎呀，咁又點都拖好喎？唔係你要明白，你要明白人哋送俾你係一點心意，你阿媽送嘢俾我啊，你阿媽都係一嚿，你阿媽都係散卷俾我喎。即係核突啊嘛！咁你同埋而家講開都係嗰條八婆，你真係唔好信，你淨係送嘢俾我哋細佬。有冇送咩俾我細佬先？你細佬都起碼錫阿卓兒，都起碼即係你送俾你細佬都話唔好，但係嗰條八婆真係我覺得咩咯？我可唔好講到繼續？今日琴晚嗰個韓招同埋張相，反晒其他先。咁呢個咧？呢個同嗰個買。我睇下講呢個你真係嘈交嘛？呢個得買得買啦。我送俾你啊！你揾個計數機篤咗先。哦。第一陣咧要撳嘅，你嗰度。而家以前又話喺蘇南慢慢篤俾你啊，計到清清楚楚。我計數機嘅。你係講啊？琴日食飯幾多錢啊？我都話唔知喎。429。跟住個人都抵啦，係嘛？跟住加啦，50蚊張相，50蚊張相，50蚊我即係加100落去啊？50啫嘛，100蚊2張喎，420啱㗎啦，加50得㗎啦。哦，你加100咪送埋俾我張相。咩啊？你429係咩啊？429係韓燒，但係呢個係全部人㗎嘛。係啊，全部人真係隨意。咁啊，真係100咯，你想要加100。係咯。跟住咧，等陣，係喎50咯，嗰啲計咪算得起。219.3，除，唔係加9個9。你聰明喎，我哋計錢。係啊，所以跟住呃我啊，我哋隨意，我哋冇隨意，死緊。隨意，得咗啦，隨意啊！除咗未睇滿咗咯，細嗰個378啦，係嘛？379嚟㗎，老花9個1，係380啦，冇煩啦。是但啦，379點就得啦。嚇？冇俾多我。哦，乖，因為咧到379.1啊嘛。379。有冇 PV 可以落？係咯，有數字㗎嘛，有仙㗎嘛。佢就 PayMe 佢微信俾翻我嘅呢個靚女，我接收。咩啊？你唔係人民幣嚟㗎嘛？係呢個係人民幣嚟嘅。係啊，咁佢俾人民幣咯，佢 PayMe 有人民幣㗎嘛。哦，PayMe 有人民幣嘅。唔係啊，佢用微信俾翻我㗎。9個1，你頭先自己計咗37。